醫生都話好彩你嚟得及時，有機會有呢個即時嘅心血管危機。Hello，咁我叫做 Jackie 啦，咁今年38歲，我就做 audit 嘅。咁平時趕 project deadline 啦，咁啊成日都通頂，冇諗過自己嘅身體係會支持唔住嘅。有一次 OT 啦，突然之間咧覺得頭暈又冇力，睇嘢又係即係好蒙查查咁樣咧，個心跳得好快。咁之後就去咗睇急症，check 完之後咧，醫生就話三高咧就有超標啦。如果我再唔控制住嘅話咧，就可能要食藥嘅。我上網啦，咁就俾我發現咗日本製嘅極三清高，係日本大學嘅共同研發，仲有專利成分。最重要就係佢冇藥性，我就開始每日食4粒，1個月啫嘛。我嘅三高壞指數咧就由5.8跌到落4.2。咁個數字咧都一直都 keep 住咁靚仔。我依家都有 keep 住食，保護我嘅心腦血管健康啦，同埋血管系統功能。我試過真係有料到㗎。